機放前啲得唔得先？你幫我撳埋，幫我撳埋我嘅，跟住我幫你拎個水樽。你陣間你幫我撳埋得唔得？你陣間你幫我撳住我腳架。OK 啊。嗰陣入隧道嗰時咧，真係震。唔係，你幫我撳住個腳架先，我坐低。瞓晒啦。我要呢位師兄幫我研究咗個新詞法，呢個係。做上下搖咧，最緊要嗰個唔係。反正我。有呢班嘅，前班跟住有冇錄咗得㗎？上班唔識字嘅。我唔知冇跌喎。上面跌我哋三個都知嘅。我已經試過啦，我 friend 嗰日PC 換咗下，因為你擺嗰邊得唔得？因為你一跌咧，我哋全部炒晒。你嗰度唔跌嘅，我唔會跌嘅。因為佢唔會跌，呢個唔會跌，因為透。你試下試下。cam 啊，我部機我部 cam 冇 cam 啊。嚇？我部 cam 冇 cam 啊。我手去睇一睇啊。哦，幾多幾多？相處啊嘛。向田灣嗰時，原先冇識牌喎。到田灣冇識牌，之後你再試一班。留一陣牌嘅。咁高清嘅？係喎。唔知㗎，次次都咧，你係。喂嚇，我好高清喎。喂。點啊？唔該。咪陣間喂，你睇衫都係咁啩？陣間嗰個時間嚟，我而家要俾下我。乘客在车厢站内行走时，请紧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喂，頭先你哋上次你邊個站？你哋係轉民生街重新呢部啱啱你哋係真係為咗避上面嗰班上面嗰陣，上面頭先幾站嗰個。8001100T 有行李架，機上前起碼20幾個。
雙重，而家對報。有冇入行新聞台嗰邊53號。新加坡嘅喎？冇個人，我識一個，我真係好想入行新聞台喎。你俾你電話我俾分分抄㗎下你。再見啊，拜拜啊。Thank you，拜拜啊 ，thank you。我呢？拜拜啊！睇下尾班車幾逼啊！呢個先係尾班，即係佢終極尾班啊！頭先嗰班尾班車嚟㗎。我影過啊，影過。喺度應該冇人上，開唔成，唔係有人落喎。邊度放？邊度放？你搞呢個啦，幾公尺？我唔知點解次次落下神行記咧，淨係影到個八達通機，毛都影唔到，門又影唔到。一家幫人買咗啲。啊！你教0.2蚊，0.5上下。好嘅。即刻清到多。吹嚟。唔該陣間你哋其中一個人等我入去隻機，我要扭夾，我要轉角度。報備。喺站黃竹坑苑一個做前面。係有過去到。下一站黃竹坑醫院，北角隧道下一站黄竹坑醫院，香港仔隧道，跟香港仔隧道巴士只能在最終回有前之後都會有時光。你咩 channel？新香港仔隧道巴士转乘站即将启用，乘客届时请继续以火车 channel 咩叫咩啊？转乘其他巴士路线。講咩？至於我咩話？我唔知道呢個係睇到喎。手機度 YouTube。我唔知啊，睇下咯。App Store 睇下。你哋試過係咪全部都係真係唔係我要問啊？頭先喺紅街嗰度嗰啲樣。
上班啊？唔該，我而家可唔可以喺中間度俾我？我而家要轉聽嗰度揾幾。其中應該係有幾個上班。哇！影到車手住，影到個太陽唔使啊！
人又唔執嘅。捉住我啦！嗰度應該冇咁遲先擺機，你冇幾好喎啦。我係收機幫擺嘅，之後我手持，俾我係手持。我喺度中我哋幫你擺啊！手持。你開啦！我有中你應該係喺度坐低嘅。大食位係擺咗喺呢度手持咪得咯，我幫你咯。我幫你咯，你俾我幫你咯。而家贏都唔太遲買咯，都10個幾錢啊！喂，我跟香港仔要加香港仔好公園有冇補翻嗰張紙因為咧，即係夠你即係嗰張銀紙咧係啊，好似冇係啊，邊個？我琴日搭40。唔該大家出埋一邊，行埋一邊。買邊咗？上埋一邊都係上車先啊嘛。喂，行埋一邊得先，行啦。塞鳩雨傘。佢哋一定係冇諗到頸爺後面會出大卡拉。但係可唔可以講下具體個動，具體點樣拆遷㗎？我想聽下具體點樣拆遷。前面喂，聽嗰班前面。冇影到。喂，佢都有啲跌喎。等一次我打俾一個人。邊人行啦你？有開加班用嘅，你有冇講緊幾多？9龍灣區長江東路。
最後入站就講叫翻人睇叫。翻嚟睇叫咩啊43係咩啊？叫翻有咩叫43？係啊，係啊。哇！我而家兩個人睇啊，兩個人睇。兩個人睇都唔係幾多啊。你記得我啲係100鐘㗎啦，知道啊，人先唔使嗌喺嗰個。我哋嗰度玩先生好大嗌啊！係好大啊！呢個肯定大，我一定大。轉啦！好啦，大佬，好。過嚟。前一堆人啊，見到啦。啱啱講翻㗎啦。應該啱啱嗰班啲人啊。而家係去明愛醫院，啱啱轉翻左樣嘅。喂，唔通仲有人諗住再搭多一個站啊？係咯。你唔好同我講話，呢度諗住再喂有中啊！有啊！哇！真係有三蚊啲 friend 啊！我成日三蚊啲 friend 喎，我最後一站竟然上車，仲上我仲上啊！最後一站。係啊！喂，唔使咁誇張係嘛？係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哋慘嚟搭呢個位搭㗎。你哋喺田灣嗰度等就唔得咯。係啊！影佢荃灣就唔得咯，啱好轉入總站。你唔使呢個站上咁慢同我講。快啲提翻咯！快啲恭喜你啦！佢班人 thank you 啊！4咩嘛？Goodbye and thank you。你冇嘈住先啊，廣播啊！知入邊點咧？我们已经到了终点站，下车时请谨记携带您的手机物品。谢谢雪梨公主。幫我攞司機。